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要介紹呢個菜呢，就唔係普通嘅菜嚟嘅話，係就係砂拉越嗰邊好興食嘅薯仔菜。呢個薯仔菜呢，就係我從細都食到大嘅。我非常之中意佢清甜嘅味道啦，尤其是炒蛋嘅喎。不過喺吉隆坡呢度呢，大家淨係會用薯仔菜嚟煮板麵啦，跟住或者係啲馬來人啦會攞嚟煮辣麥嘅喎，即係加椰漿嚟煮啦。我哋東馬嗰邊嘅人啦會攞呢個薯仔菜嚟直頭炒嚟食嘅。其實佢非常之清甜嘅，非常之好食，不過佢纖維就高啲嘅。所以一陣間我哋處理嘅方面咧就要注意啦。有啲人以為煮薯仔菜係要烚過啦，因為佢纖維比較硬啲啦，其實唔係攞嚟烚過嘅，我哋有自己嘅辦法嚟煮嘅。咁今日我哋買到嘅咧係有兩種薯仔菜，唔係兩種啊，係兩個唔同嘅地方賣嘅薯仔。一個咧好似呢個包裝比較靚啲嘅咧，就係好似 supermarket 嘅地方買到㗎啦。咁呢一種咧就係巴剎嗰度賣嘅。大家睇其實好大分別，睇個葉幾大，個巴剎嘅咧又唔一樣嘅喎。你大家睇下佢又好似細好多㗎，佢嘅葉同呢個比起上嚟。咁記住咯喎，買薯仔菜咧一定要買新鮮。好多人貪方便啦，有啲佢哋會買嗰啲已經係摘好嘅。咁摘好嘅通常咧都係好唔新鮮㗎。點樣睇佢新唔新鮮咧？就睇一般個菜咁樣啦。最主要嘅就係我哋平時買薯仔菜，一攞一摘上嘅時候咧，佢啲葉啊自己甩晒嘅，咁嗰啲肯定就係唔新鮮㗎啦。咁呢個睇上嚟就係死得啦，係咪？呢個睇嚟就新鮮好多啦。佢嘅味道好香下，一打開就聞到佢。係佢好香嘅，好清香嘅佢嘅味道。咁炒過之後咧，佢嗰個葉嘅味道咧就會變咗甜味嘅。咁其實喺東馬嘅時候同埋西馬嘅係唔一樣嘅喎。西馬呢度嘅咧，大多數都係呢啲長形同埋大葉嘅。咁喺我哋砂拉越嗰邊咧，仲有一種係比較細葉，跟住佢嘅葉咧係比較巢嘅。佢租面租這樣子嘅，佢唔係個芒平平咁嘅，佢葉就細啲嘅。咁嗰啲咧仲好食啊，但係呢度係揾唔到嘅喎。所以每一次咧，我媽過嚟咧，屋企人過嚟咧，我都叫佢帶嚟俾我嘅。租嘅即係好似阿媽嘅皮膚咁樣。嗰個品種嘅薯仔就係比較甜同埋比較脆身啲㗎。咁你講嫩唔嫩呢？就睇個薯仔菜本身係咪好老先摘啦。咁而家我哋可以開始剁菜啦喎。咁薯仔菜呢，其實係好易嘅，就咁樣。得啦，咁樣就搞掂㗎啦。得啦，係啦，得啦。咁其實咧，砂拉越同埋沙巴咧食薯仔菜嘅方法係唔一樣嘅。我第一次去沙巴食薯仔菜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奇怪嘅。沙巴嗰邊嘅咧就係食呢個頭㗎咋，即係食最上嗰個。係啊，最嫩嗰忽㗎咋。咁下邊咧？下邊唔知佢哋攞嚟做咩㗎喎？嚇，掉咗佢啊！唔知喎，都好奇咯。我哋就食葉㗎啦，我哋砂拉越嗰邊食葉嘅。我哋摘好佢嘅菜之後，如果你要種嘅話，好簡單嘅，你留住佢呢啲枝啦，跟住咧插喺嗰個沙嗰度咧，佢就會自己生出嚟㗎啦。薯仔菜係好天生天養嘅，東馬嘅野菜啦，屬於好似一炷香咁樣插住我睇。係啊，就不停咁樣，你就隔一下咁樣插。我媽就係咁樣種㗎啦，大家可以試下啦噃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洗下呢個薯仔菜啦。我係洗白白。係啊，呢個薯仔菜因為佢細塊咁樣，其實係幾難洗下嘅。咁從細到大咧，我就睇下我阿姨佢哋啦，我阿姑佢哋洗薯仔菜咯喎。咁佢嘅方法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就咁樣浸下佢啦，炒下佢啦，跟住咧嚟準備另外一個燒雞咁樣嘅呢個籃。通常我哋洗呢個菜咧都要洗幾輪嘅，同埋咧佢有時咧大多數買嘅時候會有啲花仔嘅喎，個花仔其實你要揀出嚟咧都 OK， 唔揀出嚟嘅話咧，剩翻其實食啲花仔都唔會點樣嘅，我哋有時都會食落去嘅。有冇毒嘅喎？有毒嘅話我就唔會到而家仲喺呢度啦。你食唔夠多。不過之前咧，好耐以前咧，有人當呢個薯仔菜落食嚟減肥，佢點樣食咧？攞嚟打汁喎，結果真係中咗毒啊！所以唔可以大量咁去食佢啊，其實。咁睇下啲水啦，仲有少少污糟，我哋再過多一次喎。你洗乾淨咗佢之後咧，跟住擎乾水，再放落嗰個紙袋入邊，再放翻雪櫃咧，其實都可以放幾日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嫌麻煩咯喎，咁咪一次過洗多啲咯，跟住放喺雪櫃咯。但係都係建議你2-3日之內就要食咗佢啦。我哋嘅煮法咧，除咗係要攞嚟炒蛋之外啦，炒蛋係最簡單又最香嘅方法，最好食嘅方法。
除咗炒蛋之外，仲可以炒公魚仔嘅喎。就可以炒白辣蒸。如果係炒白啦蒸，就係煮兩麥嘅意思，好似馬來人嘅食法啦，就會倒啲椰漿啦。咁如果係有啲似嗰個湯嘅煮法啦，嘅汁係好多嘅。如果大家想睇我點樣煮馬拉盞椰漿炒薯仔菜咧，大家俾個 like 我啊！有100個我就即刻煮俾你睇嘅。係咪即刻我？即刻就煮啊 live 添啊！live 煮俾你哇，睇。好大挑戰喎！係挑戰下先。OK 啦，洗乾淨啦。咁而家咧就到咗一個最重要嘅步驟啦喎，就係我哋要手撕薯仔菜。手手撕佢啊，真係手撕唔係手，不過係壽司，呢個係手撕 ，OK？點解要手撕咧？薯仔菜佢本身纖維咧係好高㗎，好硬㗎，所以必須咧我哋係要用手撕嘅。好多人咧唔知道呢個步驟啊，就成塊咁樣攞嚟煮啊，好似食嗰個板麵嘅時候啊，你見到都係成塊㗎嘛。其實咧好難，其實佢咬佢嘅時候，你有冇發覺其實係好難嚼爛嘅。如果係細塊就 OK 啦，咁大塊就好難咬。冇㗎，我哋係無論係大塊細塊都好咧，都係要手撕啊。咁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負責手撕呢個部分嘅。咁我阿姑，我記得我阿姑我講，你記住當佢係熟人咁樣撕就啱㗎啦。咁就越撕佢越爛咧，咁跟住你之後食嘅時候咧，就唔使咬得咁辛苦啊。知道幾難都 OK 啦。係啊，幾難都 OK 㗎。咁其實我哋應該係要放喺呢個盤呢度嚟撕呢個薯仔菜嘅，因為我哋撕嘅時候咧，佢會流啲菜汁出嚟嘅喎。你頭先係咪太過興奮？點知我唔記得咗？太緊張就要 live 啊，知道？第一次啊嘛。我哋將佢換喺個盤度先嚟撕啊！撕到太興奮咗。係咯，最近好多仇人，好多你都壓力係咪？好多小人啊，所以要撕下先。我而家好香啊，佢嘅味道。係啊，你越撕咧，佢個味道就出晒嚟㗎啦，佢嗰啲汁都會跟住出嚟喎。點解我哋要用呢個盤就係要裝住佢嗰啲汁嘅？因為我哋咧係連佢嘅汁一齊倒落鑊嗰度炒嘅。薯仔菜炒蛋咧，其實有2種炒法嘅，一係炒乾嘅，一係炒濕嘅。喺餐廳食嘅咧，通常都係濕濕地嘅。其實西馬呢度真係未食過。因為呢度而家都好流行食我哋嘅乾撈麵啊，角落麵啊。咁角落麵嗰度通常咧，佢都會有賣呢個薯仔菜炒蛋嘅喎。咁我哋之前有介紹嗰東馬原住民嘅嗰個竹筒雞、竹筒豬啦，嗰間餐廳其實佢就有賣呢個薯仔菜炒蛋嘅喎，大家不妨去試下啦，支持下啦。大概知道呢個程度啦，我哋可以準備炒啦。我哋落啲油先。咁薯仔菜佢本身咧係好食油嘅喎，咁我變咗我哋要加啲油啦。薯仔菜本身其實係好簡單炒，最緊要嘅咧就係蒜味啦，一定要放蒜味㗎，就夠㗎啦。爆香啲蒜味先，咁啲蒜味爆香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落薯仔菜咯噃。咁大家見到佢有啲乾身啦，係咪？我哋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加水噶啦。咁我哋直頭可以加落個盤度啦。咁啊，順便可以沖乾淨我哋啲薯仔菜啦，唔好嘥啦。我本身中意食有汁嘅，所以咧我係加多啲水噶喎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食汁，你中意食乾啲嘅話咧，水可以加少少嘅。煮滾佢啦，因為加咗好多水下頭先。咁我中意煮耐啲啦，薯仔菜。佢本身佢就比較係纖維比較高個菜嚟嘅。其實佢咬落嚟都 Q 地咁樣。係啊，佢脆身嘅，好嘅薯仔菜咧，好似我哋空偷嘅嗰個細葉嘅，同埋佢有啲稠稠地嘅葉嘅咧，佢係脆身嘅喎，同埋係比較香嘅香味，有甜啦。咁我哋俾佢滾一滾。咁喺呢個 moment，雖然話薯仔菜甜啦，但係我哋都可以加少少嘅糖啦，一個茶匙至半個茶匙咁嘅糖啦。鹽咧，大概我哋都係一個茶匙到啦。咁你可以試味嘅。如果你中意食甜啲或者鹹啲啊，其實個人啦，個人中意啦。炒到差唔多咧，你見佢啲水啊收得差唔多啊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加蛋落去噶啦。我本身咧就好中意食蛋嘅，所以我今日就用咗2粒。等唔使攪散佢先咧？唔需要，你要攪散又得，唔攪散得。但我本身就唔中意攪散嘅。我哋落咗去先至嚟攪散咧，真係冇問題㗎喎。佢慢慢等你嘅蛋慢慢咁樣熟啊。佢其實個蛋一落去咧，佢就會索水啊，索晒你頭先加嗰啲水㗎啦。
咁點解嗰個薯仔菜會甜咧？因為個蛋咧索晒佢啲汁，黐喺個菜嗰度，咁咪有蛋香，又有菜香噶啦。咁我本身唔中意煮到個蛋太熟啦，太熟就柴噶咯喎，差唔多熟咧就 OK 噶啦。好咯，咁簡單就完成啦，我哋嘅薯仔菜，咪好簡單咧。以前咧屋企仲有一個食法嘅喎，就係薯仔菜炒一大碟，炒蛋一大碟，跟住就淥好嗰個麵線，跟住撈麵線食喎，哇，都係一流㗎，乾撈嘅。乾撈㗎，就係撈好麵線，跟住侵薯仔菜咯，就係咁樣食咯，我呢隻未食過真係。好食，都係好食㗎。好啦，又到咗我哋試食時間啦。咁今日炒到其實有啲乾身啊。其實我都中意食比較乾啲，我唔中意嗰啲濕濕嘅菜。咁菜有汁咧，餸飯易啲啊嘛。我覺得咧，今日呢個份量咧，頭先個1個茶匙嘅糖同埋1個茶匙嘅鹽咧係 OK 嘅，比較清啲啦。如果你想食鹹啲或者甜啲嘅話，再加到1個半茶匙都係冇問題嘅噃。今日嘅菜其實好嫩啊，好嫩口啊，佢唔會老喎。咁以前喺屋企咧，咁樣一碟咧對我嚟講咧，一個人絕對係可以食晒，係冇問題嘅。呢個咁細碟，你會講人好似你咁咩？咁我媽炒絕對係咪炒咁細碟嘅？應該係呢個3、4倍咁咯。係啊，3、4倍咁樣啦。我記得上次啲有煮嗰個榴蓮藕都幾好食。咁薯仔菜有啲人係叫做馬哩菜，咁我哋叫薯仔菜。仲有冇第二個名啊？好似冇咗啦，係咪？馬哩菜似係福建人係咪？馬哩菜我懷疑佢係 manis 嘅意思咧，因為佢係甜嘅菜。咁頭先我哋去買菜嘅時候，英文名叫做 sweet potato leaf，所以我懷疑佢係 manis 嘅意思。咁大家如果知道呢個菜究竟個馬哩菜嘅意思係咩嘅話，可以留言俾我哋知噶噃。